好嗱，呢個咧就係後邊就九龍坑山。好，呢大家見到呢個就係黃嶺係最高嘅大埔，跟住呢度就係八仙嶺。好啦，再遠啲，見到呢個就係船灣淡水湖啦。好啦，近啲嘅就有蝴蝶村，後邊就南山。好啦，而家呢個位置就係玉秀峰嘅頂。呢個就落山落富亨村啦。個女訂咗成箱翻嚟嗰陣時，咁嗰時冇啊嘛啲物資，梗係訂到有幾開心，訂到梗係開心啦，買到搶到口罩嚟唔開心啊嗰陣時。